好食嘅嘢一定要原材料好食先啦。講真，我哋有機蘿蔔真係蘿蔔有蘿蔔味，會食到佢甜味嘅。因為點解會甜咧？又咁講咧，佢哋足夠時間去聚糖。今年種嘅蘿蔔滿唔滿意？係啊，呢個 OK 嘅，理想達標啊！嗱，咁仲有咧，真係新鮮。今日去做蘿蔔糕咧，佢一定係要我哋今朝頭早咧就送過去。我哋又一定係6點鐘到咧，就將個蘿蔔咧就炆好咗啦，就 keep 到嗰個食材嘅真正味道。咁我確信咧，嗰個蘿蔔糕個味道係一定好濃郁嘅。嗱，呢啲就係可能真係要10幾年，唔好話個時間，真係要有啲時間去醖釀先有嘅經驗咯。都唔係話好簡單嘅事嘅，係啦，全部種晒芋頭，咁啊係啦，而家就收成咗，收起啲芋頭啦。仲有就係要用心地去管理啦，久不久嚟睇下佢有冇病啊，夠唔夠肥啊？係你做芋頭糕嗰啲啦，嗱，係咪啊？全香港都揾唔到噶啦。咁樣嘅品種同埋芋頭，正正式式嘅心血